好，咁呢一部咧就係 Tesla 嘅 Model 3，咁啊安裝完 Kony 嘅 Special Active，咁啊同車主出去試乘。咁啊凳嗰方面咧，舒適性咧，佢就唔會好似原裝避震咁柔軟，但係咧，你因為感覺佢本身成條避震實淨咗，係，所以咧你行啲路面咧又唔會覺得佢話太跳，即係太跳啫，冇呢樣嘢啦，完全感覺唔到啦。OK。咁新即係初嗰陣時嗰套病機咧，跳嗰種感覺咧，我早你成日可以騎馬咁，好辛苦啊，成個人彈起咁。OK， 咁而家就舒服咗啦。好啦，咁嗰個吸震效果，因為呢套病機可以變眼啦。咁嗱，前面有啲彎位嗰啲，有冇感覺上有咧？有咩唔同咗？其實實際咧，我感覺咧，而家嗰架車係似我好耐之前揸嘅寶馬。係，就係寶馬喎。之前有個係咁講喎。寶馬嘅感覺。係啊。係過彎嘅時間嗰種有翻晒所有 handling 俾你。係 OK。咁因為Kony就可以自己去調節個吸進力啦。當轉彎嗰時咧，佢就會變實淨咗嘅，即係變硬啦。我哋叫。同佢最主要就係突然間需要加速嗰種感覺。係。架車咧，你係感覺係唔會再好猶豫坐咗落喺後面。哦，係。因為第一時間係俾到你。跟住前面轉埋個大彎，咁啊睇下嗰架車嘅傾側度啊，個操控感啊，呢度即刻試到晒㗎啦。好嚟啦呢度。我啱啱試完呢個急彎，感覺上咧，應該咁講啦。頭先因為嗰條路我唔熟啊，係入咗彎之後咧，發覺咧，原來仲可以變線嘅，係，但係以前係唔得嘅，唔得啊！以前你感覺架車已經係重俾你要係啦，要落晒 brake 嘅車，直情要呆咗一呆，然後先可以再行。OK。咁啱啱就嗰個彎就可以食得到啦。你感覺係安全咗 ，OK， 即係有信心啦，有信心，即係喺中途之間仲可以修正到嗰個。冇錯，即係你稍為做錯嘢，你都可以修正到。更正到。OK。Kony Special Active 避震唔單止可以提高個舒適性，連操控性都一樣可以提高啊！查詢可以 WhatsApp 俾我哋63409933，或者致電我哋公司27807943，我哋亞洲汽車材料有限公司。快啲更換，享受舒適嘅駕駛樂趣啦！